咁我就唯有去隔離嘅洗衣店，因為其實喺日本呢，通常酒店附近都有洗衣店嘅，嚇、啊，通常都有嘅，咁都幾方便。咁你見到呢誒嗱嗰度嗰啲機呢，就全部都係乾衫嘅，啊呢邊呢，就係、是、洗衣同乾衣嘅，咁我就喺洗衣乾衣嗰邊咯。我唔知道點解淨係嗰邊得淨係得乾衣啦，唔通你洗完拎嚟乾冇理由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，你見到呢度呢，都幾得意嘅。 有呃、啊！有啲誒夾公仔機畀你夾嘢啦，嚇！有糖畀你食啦。咁嗰度你有部機啦，係洗鞋嘅喎，嚇、啊、幾特別喎、啊，洗鞋。有冇試過洗鞋啊？其實裏裏邊係咩嚟咧？裏邊係咩嚟？嘅？啊咁得意啊！你鞋都有得洗嘅。咁有啲水畀你飲咯，有運動跑步機。 啊！嗰部有張按摩椅，添啊，幾誇張喎嚇嗱，夾公仔機啊，誒，其實咩都有咯。嗱，上網都有噶，WiFi 都有噶，係嘛？咁呢、這個因為佢每一部機咧，其實都有個號碼嘅，咁你就用呢部機嚟操作咯。如果你從來都冇用過嘅話咧，你就要喺佢部機度咧買咗張買咗一張,一張即係預繳預付嗰啲卡先嗰啲 P P 卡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揀邊一部機器咯。 啊，揀一部機器，每個機器都有個號碼嘅喎，每個機器都有個號碼嘅，你喺度揀個號碼咧，咁然之後就選擇一啲，即係譬如話你想洗衣定乾衣咯，啊，咁啊好多好多選擇嘅，啊有有洗洗衣乾衣，嚇有淨係洗淨係乾嗰啲咁樣，咁都誒 OK 啦，第一次就唔係好識用，因為佢淨係收誒一千一千 yen 嘅紙幣啊。 咁我有啲二千 yen、五千 yen 嗰啲佢又唔收咯。咁頭先有個誒日本伯伯咧嚇、啊，雖然佢又唔識講英文，咁我又唔識講日文啦。咁、啊、但係大家指手畫腳啊，用 body language，咁都最後搞得掂咯。咁啊，都都都幾過癮嚇！我就播咗喺度都一段時間㗎啦，因為佢洗一洗咧都要成半個鐘頭嚇。咁、啊、嗱，呢、啊啊、部機就係我嘅。 咁而家等緊咯，嚇佢其實咧呢度唔知道洗同乾咧六十分鐘咧，其實都有好多人都都揀呢啲㗎嗱，好似隔離都係揀呢啲㗎。我見到啲人咧一擺低咗之後咧，呢度係講勾噶嘛，嚇呢度係講勾噶嘛，咁俾你去掛住啲袋咯，啲洗衣袋咯，啊個個都係咁㗎嚇嗱，嗰、啊、邊嘅你啊個個都係咁㗎。我唔知道嚟洗衫嗰啲咧係本地嘅日本人啦、啊。 定因話，多數都係遊客啦。我估多數都係遊客㗎啦，好似我呢啲咁咧，啊過嚟玩，但係酒店裏邊咧又冇洗衣服務喎，啊激死人！咁啊奇奇怪怪咁樣咯，即係我我估唔到酒店係冇洗衣服務嘅，係咯。但係 anyway 係有人入嚟啦，咁啊我學呢個直播到呢度啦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